歡迎收睇係人有 Food Dog。我哋今日咧就嚟玩呢個直播吃飯遊戲。咁咧聽講呢款遊戲咧好出名啦。咁不過其實我之前係玩過嘅。咁我之前係聽過佢嘅聲音啦，係非常之有趣嘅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咧就會有啲音樂啦。咁不過都幾好嘅。跟住呢款遊戲主打吃播嘅啦。雖然呢款遊戲係測試緊嘅，但係我仍然覺得都幾好啦。咁我咧今次就坐海邊啦。跟住我可能可以校翻個鏡頭先啦。喺呢度啦，可以校鏡頭嘅。咁我就校佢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嗌嘢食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嗌個吃播嘅嘢食啦。咁我哋先嗌個炸雞啦。芝士雪雞啦，仲有呢個蜂蜜醬呢個蜂蜜醬雞亦都唔錯嘅，呢個炒蜜黑芝士都幾好啦，仲有呢個嘢啦，呢個叫花埃幣嘅，咁我哋就算啦。咁跟住我哋呢度咧就嗌個雞肉漢堡啦。咁我哋翻去呢個嘢先啊。我哋而家先嗌杯嘢飲啦，我覺得我哋嗌杯可樂啦，咁我哋就落單啦。咁首先咧，我要擺嘢先啦。咁頭先將呢個炸雞咧擺喺呢度啦，不如。咁跟住芝士雪雞咧就擺呢度啦。呢個蜂蜜醬雞肉咧就擺喺度。呢個炒蜜黑芝士咧就擺喺度啦。不過好似我個鏡頭都冇咩位啦，應該。咁我而家先睇下有咩辦法先啊。咁我就擺喺度啦。跟住就有杯可樂，咁樣就一個完美嘅嘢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先焗咗呢個雞先啊。咁我哋加個醬呢，不過我哋多嚟俾佢啦。佢呢個聲音真係太爽啦，十分推薦俾大家玩咯。同埋我係專登咧調高嗰個音量啊，就係俾大家聽到呢個聲音。咁係咪好正咧？咁跟住我哋就食呢個芝士雪雞啦，佢都好脆嘅。跟住我哋今次就加呢個洋葱粉啦，加多啲先啊。再加個起司醬啦，即係芝士醬。咁呢個芝士咧係會拉絲嘅，十分之特別啦。跟住我哋再食呢個蜂蜜醬雞肉，都睇嚟唔錯啦。我哋加個醬先啊。同埋咧，我喺呢款遊戲已經有2000蚊㗎啦，而家就2100蚊啦。咁我而家就呢個炒黑芝士啦，睇下係咪好好食先。的確幾好食㗎。佢嗰個芝士咧都係會拉絲嘅。分啲啊！咁跟住我而家就食晒啦。咁我哋再試下呢個雞肉漢堡啦，都幾可愛嘅，我覺得。佢呢個漢堡咧都係會拉絲嘅。咁跟住我食咗一個啦。咁果然啦，都係十分之好食啦。跟住我而家先清理翻個頭先啦。
我哋再嗌其他嘢啦。咁我哋再嗌個拉麵啦，不如先嚟個普通嘅，跟住我哋再睇下下面啦。咁嗌個呢個火腿啦，香腸同雞蛋。咁下邊嗰啲我就可能再睇下先啦。咁跟住我唔知啱啱呢啲係咩嚟嘅。咁先嗌個香腸先啦，再嗌個雞蛋，因為我驚咁樣會太唔夠。咁跟住咧，翻去我哋呢度咧，可能要嗌多杯嘢飲啦，2杯啦，不如。咁跟住我而家先翻去嗰個呢個畫面先啦。咁我而家先擺個普通拉麵、火腿拉麵、香腸拉麵、雞蛋拉麵，同埋一個唔知咩嘅香腸咩啦。咁後邊係韓文嚟嘅，因為咁跟住我哋先可能轉個方向先啦。咁不過睇落好似應該冇咩位啦，我再睇下有冇位先。即係就我哋嚟睇下有冇啲位啦，就呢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去睇翻呢個畫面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食呢個拉麵啦，都幾好食嘅睇落。咁佢呢個聲音我都覺得幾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嚟食呢個火腿拉麵。咁呢個佢食火腿嗰陣時有嗰個嚼勁咧，都幾特別嘅。跟住我哋再食呢個香腸拉麵。咁果然啦，都係有啲嚼嘅聲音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已經食咗100次啦。咁我哋再食個雞蛋啦。咁同埋呢個雞蛋都係有啲嚼性嘅感覺嘅。咁跟住再嚟個呢個香腸，唔知咩嚟啦。咁不過咧，原來係一個芝士，類似芝士嘅嘢嚟嘅，都幾特別啦。不過我個人覺得真係好好食啦。咁跟住佢呢個係最後尾會接住飲晒落去嘅。咁我哋而家再食呢個雞蛋嘅芝士啦。咁當然啦，都係十分之好食嘅。咁跟住，我覺得其實呢個雞蛋芝士都幾好食嘅。咁跟住我哋到最後咧又要飲咗呢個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仲有2杯可樂啦。我哋先從呢度拎出嚟啊。咁不過我唔知我點解拎唔到啊！我再試多次先。咁我哋擺喺度啦，跟住就將呢個擺喺呢度啦。咁樣就應該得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飲呢杯可樂。喺呢個可樂咧都係有種佢嗰個谷谷地聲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飲多一杯啦。咁我哋然後咧，我哋再嗌多個嘢食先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嗌壽司啦。如果壽司嘅話咧，我覺得我哋先嚟睇下有啲咩啦。不過我唔知咩嚟嘅，可能好似都唔係幾啱我啦。咁呢個組合包睇下都幾好嘅。咁不如我哋先嗌個三文魚啦，再嗌個海魚啦。因為睇落冇得咁樣啦。
我哋喺呢個嗌三文魚啦、海魚啦同埋金魚先啦。跟住再嗌3個飲品先啊，一個可樂啦。跟住零食嘅話，我哋嗌個玉米卷啦。甜點咧，我哋就嗌呢個朱古力 M&M 嘅麥片啦、Oreo 嘅麥片啦、馬卡龍嘅麥片啦。咁我哋就落單啦。咁我而家先轉翻個鏡頭先啦。因為可能太多嘢，呢張台就擺唔落啦。因為佢有嗰個限制啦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我覺得只要做到好食嘅效果就好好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食啦。我哋嚟試下呢個三文魚嘅呢個嘢啦。我哋啱啱就試咗個醬啦。佢有個特別嘅醬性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再食呢個海魚啦。都係幾好食嘅。我哋試下加醬啦。不過其實佢呢個醬性都係好好嘅。我哋再試下呢個金魚啦。不過我唔肯定係咪用金魚整啦。跟住我哋就食呢個玉米狗啦。不過睇嚟好似係腸仔嗰度上面加啲番茄醬啦。不過真係好好食。我哋呢個咧，不如加個呢個醬啦，我哋再食啦。果然啦，都係非常之好食。我哋再食個呢個朱古力 M&M 啦。我而家先開咗佢啊。跟住咧會好牛奶嘅。跟住我哋再食佢啦。佢呢個有啲喺佢咬嘅嗰種感覺，都係幾爽嘅。我哋就可以佢嗰入面咧係會冇咗嘅。跟住我哋仲有個馬卡龍啦。我唔知擺邊啊，就擺到啦。仲有呢個餅乾奶油呢個麥片嘅，就擺到啦。我哋食埋呢2個就得啦。我哋可能要快啲啦。同埋咧，今次我覺得都唔錯啦，就幾食。同埋咧。呢個粉咧，佢呢啲馬卡龍、M&M 咧擺入去都十分有趣啦。跟住我哋再食個 Oreo 啦，都幾好食嘅。跟住我哋就食一啖先啦。但係咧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